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嚟一個美版陀螺開箱，就係 COG 嘅海盜章魚巨獸，同埋咧呢盒係美版嚟嘅，美版嘅名稱咧就叫做 Shotgun Steel，就係美版 COG 嘅名稱。而家就開箱俾大家睇下美版 COG 嘅陀螺。佢呢度咧就有一張卡嘅收藏卡嘅，同埋呢度咧就有發射器嘅拉條，就係咁樣嘅。係呢度有張說明書嘅。佢同日版嘅 COG 唔同嘅就係咧，呢個文章就預先貼咗貼紙嘅，同埋咧佢其實整體咧大概係相同嘅，不過美版嘅 Shotgun Steel 咧就同依家嘅 Beyblade X 大部分產品一樣係冇貼紙嘅。呢個軸心就係 A230，個底盤就係 JSB，佢係一隻防禦型嘅陀螺嚟嘅。同埋咧，日版有唔同嘅咧，就係佢咧個發射器咧就係可以裝嵌陀螺嘅，就唔會有呢個鎖匙嘅。呢個裝嵌鎖匙咧，通常都係俾散裝嘅陀螺會有嘅。如果 COG 產品嘅話就。同埋佢個包裝背面咧就介紹佢嗰個陀螺個配置嘅。講到呢度就係得咁多。呢個2026年嘅爆旋陀螺熱潮咧，就暫時咧就呢段片咧就暫時就講到呢度，下次會有更多爆旋陀螺相關嘅片會上載我哋個頻道嘅。大家下次再見。